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傾仔。咁傾仔今日就返嚟玩第一次拍呢個口袋妖怪 3DS， 冇錯。咁傾仔呢都搞細啲啦。OK，咁就俾大家睇下我有咩怪物啦。我得4隻嘅啫，不過唔知你哋覺唔覺得勁啦？我就覺得麻麻地啦。咁我就52呢嘅，都玩咗1個月多噶啦，係啦，算耐啦，應該有2個月。好力啊！即刻順超翻，之後冇晒音量咯，超咩？哼哼哼！攞到呢個廢青貼，哦！換咗啲鑽石先，然後咁呢，我就無端多咗幾隻嘅，咁呢，我就有呢個唔計嗰個頭先攞到嗰個就有雷電雲啦、拉特亞斯啦、紫月劍、阿爾宙斯嘅。咁我比較中意用阿爾宙斯，所以將佢升咗10萬嘅。咁紫月劍呢，就融合咗佢先啦。呢個 model 牌好嘢，住10萬啦，靚到抽筋。OK， 咁我呢就金幣有8000K 啦。咁我哋今日嚟打咩呢？首先抽咗個鑽石先，因為我習慣啦。真係慘，抽中呢啲垃圾。又多一個垃圾。OK，之後呢，我哋做咩呢？我哋今日呢就係咁依打下啦。咁傾就冇課金嘅。咁呢，我哋入去對戰場先至再講啦。好啦，返嚟啦。咁呢，咁我嘅對戰呢就排名係133啦。我同你講啦，真係啲人玩到黐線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同你講啦，屈機啊佢哋，黐線啊！你睇下，黐孖筋300萬你都黐線啊！點做到咧？我都好想知喎。佢每日返到嚟都有阿爾宙斯個碎片，之後對戰積分1000，你都傻嘅。咁500個鑽石，咁你日日返嚟，咁你唔返14日可以10年抽好多次喎。咁你唔使買大師卡啦，真係黐線，又俾我睇醫生。打咗呢個先啦，好冇？冇得講唔好啦，已經打咗啦。其實我以為 Android 呢個4.4.4唔可以拍嘅喎，原來可以。咁你啦。OK， 對面嘅陣容就係蜥蜴王啦、噴火龍啦，之後你有綠沙嘅。咁就一夜滾落去，阿媽都唔使講啦。OK， 呢招嘅
就聲劍一嘢過嚟，我好痛好痛好痛，咁就 OK， 換翻啲血先，我都唔想死。一個車技 ，Oh my goodness！咁我3神獸4神獸啦，直頭你，哦，一啲難搞啊，都搞掂你先，拜拜。死硬啊你！哇，你可以抵擋咁血口，死啦 ！OK， 歷史新高，咁就出嚟再講。OK， 又翻嚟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打一場撲配啦，係咪咁講啊？哇，大佬65呢喎，話輸硬啦！我得嗰23萬、22萬定21萬啊？黐線65呢20幾，搞錯啊！睇下先，佢高過我100左右啦。佢有個咩價嘅 ？OK， 咁我未驚佢好，佢秒殺啦，好輸咗啦已經。你邊有可能撲配啲咁鳩勁嘅嘢？完全俾佢屈晒機咯，知唔知啊？好你點玩啊？你玩俾我睇啊！對面嗰個噴火龍仲閃光添，都難玩啊！OK， 我哋打一場挑戰撲配先。OK， 要高過佢嘅戰力，高佢2萬，咁就比較大勝算啦。不過唔知嘅，因為上到50呢嗰陣時呢，戰力高唔代表一定會贏嘅。咁佢都有紫月劍啦，等陣破痛啦 OK， 好痛嘅係，見人得一個好痛，驚啊！死啦你 ！Oh my goodness！ 我就死，唔係，我第一次死咗，佢即刻補血，再嚟到一個聖劍 ，OK， 死 ，OK， 我哋對方都死一隻 ，OK， 得返阿爾宙斯呢個，一個直插，其實我已經死咗啦，一定 ，OK， 阿爾宙斯補返血，之後唔掂之後死咗啦。哎呀，死咗啊！又死咗。講真啦，其實啲對戰呢，真係唔係幾啱我。OK， 對面就應該會派呢個夢夢，我覺得啦。一入場就俾人對，好慘。果然對面派夢夢啦，補返個紫月劍先。OK， 避到靚嘅手筋，你想打我，你慳啲啦你。你想傻是哪裡呀？幹你娘！哇，你打人都幾痛下喎！嚇，靚仔，你死過你，食屎啦你！你個頭貼，你個你個自己。Oh my goodness！ 等一下嘛，幹你娘呀！你真的以為你能打敗我嗎？妄想贏我。OK， 我哋再打場水晶先，就完咗呢條片啦。其實呢個角色勁唔勁嘅呢？吓？好啦，又返嚟打呢個水晶啊！你其實我個紫月劍同威特亞啲呢都係單抽返嚟嘅，你可以唔信嘅。3萬幾 OK， 靚到手筋，8千幾唔錯 ，OK 有3萬幾咁高攻嘅，係就先
個大技俾落去。OK， 暴風好嘅，呢個賽前咗睇先。OK， 20幾萬，等一陣。好啦，呢條片就完咗啦。如果各位觀眾鍾意嘅話，就記得喺下面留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好啦，呢條片就咁多。如果各位觀眾呢，想繼續睇我妖怪3DS 嘅話呢，就記得撳 like 啦。好啦，拜拜。